2、3日就知道喎，止痕啊你咯，嗰啲手啊嗰啲嘢啊背脊嗰啲嘢開始慢慢好啊，冇又好瞓開咯。俾醫生積咗，你話有一個止汗膏嘛，一後尾我本來食緊人哋嗰啲中藥啊咩藥嘅，食咗又係止痕嘅啫。但係自從我食咗有利膏係咪？因為食一個食幾日啫，第2、3日就知道喎，止痕啊你咯，冇啊痕啊。第3、4日嘅時候嗰啲咩啊？嗰啲手啊嗰啲嘢啊背脊嗰啲嘢開始慢慢好啊，冇又好瞓開咯，變咗好瞓咧。落嚟咧我又第一個禮拜係食2粒啦，一日食2粒，第2個禮拜起咧到而家啦，我就食1粒咯。哇！個禮拜啊又冇啊，幾日咧又見效啊。哇！幾日？如果唔係呢個問題好耐咗係咪？呢個問題嘅2年咯。哎呦，2年咗啊！哇！而家你睇我都唔要換大種啊，成日係依家食俾好嘢得㗎。梗係又好食咗又冇痕啦，皮膚又好咗啦。因為出面有好多嗰啲騙嘅又多喎，唔知真係假喎。係啊，真係咯。因為話上 Facebook 睇好多嘛。唔敢買係咪？唔敢買嘅。呢個邊個介紹你嘅？呢個係黃妹嘛。黃妹介紹啊，黃妹買啊，介假啲人相信假啲人冇理由我哋相信出面嘅人嘅，係咪一個好嘅公司我哋就揀去買係咪？你有嗰啲冇相關嘅食唔好現死啊！你有嗰啲冇相關係食得好啊，最緊要個藥係真㗎嘛。呢個咪藥係啊，係營養啊，即係營養補，因為啱啱食咗呢個保護到個肝就 OK 咯。哇！